準備3、2、1，OK。哇！上手。你睇你媽咪戴咗好顯膚色嘅真係。嗱，今日有個粉絲咧帶住佢阿媽咪過嚟戴手鐲，因為佢哋係第一次戴手鐲，驚痛。嗱，條手鐲咧就係5·1之前佢個仔喺曉呢度定製嘅一條親彩手鐲。嗱，係諗住送俾佢媽咪嘅母親節禮物嚟嘅。嗱，你睇下條親彩手鐲，佢個腫瘤肉細，喺自然光下一啲都唔失色嘅。冇問題㗎，全部係原味㗎。冇問題，全部睇過晒先整嘅，搞起身係哐哐聲。你同呢啲框聲啊！你框俾佢咧，聽聽。呢人哋嘅呢直播間賣嘅，冇。係咯，直播間啲賣嗰啲好平啊！平啊！呢隻成萬嘛，呢隻啊，同呢隻都完全唔成正比嘅。啊，睇下啲聲，哐哐聲㗎咋，可以聽得到啦，啲質量啊嘛。嗰日喺街市，我嗰日話喺街市嗰日嗰隻咧，佢話300幾蚊。嗰啲你都夠膽戴，嗰啲唔夠戴。我知道嗰啲唔係正品，所以如果唔係我都唔會咩咧。所以佢係有個差距啊嘛，嗱，有對比起身，你有明顯啲人哋。呢啲又係人哋訂落㗎。係人哋訂。呢個仲大圈口喎。呢個成60幾咧。係咯。邊個咁肥？呢啲好肥嘅啦。我都已經夠肥嘅啦。你唔肥，你啲膚色戴呢種啱好嘅。呢啲。你眼光都好好喎呢隻。啊，不分年齡㗎嘛。唔分咩年紀都啱嘅，最緊要啱膚色啊嘛，你顯白啊嘛嗰度，呢啱好啊呢種。要人哋戴嗰啲飄花反而唔啱。我就係你宣傳發表啲飄花我唔中意。飄花唔啱你啲膚色，不過你眼光都好好。眼光好。呢啲係果綠嚟嘅，係比較淡啲嘅。但係喺燈光下佢依然一眼可以睇得出嚟嘅。可以啦。手啱應該啱戴嘅。啊，你哋。按摩下佢鬆軟啲先得。有沒有拿點洗潔精放點水上來，然後比較更加會滑一點。痛又講啊，痛就出聲啦。呢啲要講啲技術嘅，我慢慢發力，差唔多㗎啦，仲差少少啫。準備3、2、1，OK。哇！上手。你睇你媽咪戴咗好顯膚色嘅真係。誒，快啲幫我揉隻手先，隻手公嗰度好痛。係啊，你啱啱好喎，唔大唔細喎，佢特別顯眼啊嘛，戴起身。斑顯白啊！你冇咁講，你到時戴下嗰啲斑就冇㗎啦，好怪嗰啲先，啲嘢真係好怪喎。我有朋友都係咁喎，佢老婆又係2隻手對比起身，不過佢戴嗰啲褲係好高嘅。係咪闊咗啲啊？唔闊，啱好。呢個60啊？係啊，60因為太鬆啦，來一戴到呢頭啦，我幫你近下嘅。哦，而家冇咁痛啦，按翻。好，咦，就算係淡淡嘅，自己顯得好紫嘅啦。佢膚色白就係呢種啱嘅，如果係戴嗰啲飄花就唔啱。我唔中意啲飄花家下係咪俾我㗎？係啊。好嘅，好，唔該晒。好，身體健康啊，阿姨。個個身體健康㗎。使唔使洗隻手啊？唔使啦，係啲護膚膏。你啲護膚膏啫嘛。係啊，護手霜嚟嘅啫。喵，條喵仔。啊，你個工場真係幾大喎。佢有7個人開工啫嘛，啱全部收工食飯。7個人開工。係啊，因為一日做成8隻喎，你講笑。即係要出好多成品喎。係啊，一日成8條嘅。做足成8條，有時最少基本上都60、70條。你全部都係用晒自己樓下自己做。係啊，自己嘅。跟住出邊嗰條街又我哋檔口又喺嗰邊嘅。哦，你哋檔口喺嗰邊。我啱先喺嗰邊行過嚟嘅咩？係啊。喺嗰啲檔口仔度。好啦，走啦咪。好，慢慢阿姨啊。唔該晒。你仔好乖啊，好孝順。係啊，我仔好乖啊。希望佢媽咪戴上會中意咧，更曉喺度祝福佢哋一家人家庭幸福、身體健康。如果你哋都有想要嘅翡翠手鐲咧，同曉單聲，曉嚟幫你安排。